咩啊？轉邊個彎？向前邊咧？你睇向前邊搖咧，或者對後搖咧？夠！戇鳩咩？仔！我送份禮物俾你啊！我收皮，你啊收皮啊！去廁所？你啊，你咪話去咩？唔係呢度，上次喺呢度，上次喺嗰度喐嘅。一樣啫嘛。總裁。神王，神王，神王，叫你啊！呢個頭先嗰條路一樣。屌，外邊成一兜一樣啫嘛，直行啊，都係跟住嗰條直行。你隻傻閪！唉，真係，總之講晒，一句講晒，你傻嘻嘻啊！你傻嘻嘻啊！一句到尾就係你傻嘻嘻，係咪要落啊？要推車啊？前面啊，轉咗，呢度嘅喎，喂，呢度啊！喂，肥仔，喂，嗰個頭先嗰度落，唉。我都知道啦，咁你呢度嗰度有得落㗎。屌你行草叢啊你！你話行草叢啊？屌你老味，即係咁樣做兜撚遠嘅又一樣，仲要行翻轉頭。嗰個頭先嗰度落，我話咗頭先嗰度有得落㗎啦。屌你老味！有啊嗰度嗰台啊嘛，有係斜路上㗎，落㗎。你而家點啊？點搞啊？屌你老母！你真係，唉，真係翻到廣福添嚟而家。你翻嗰度啦，翻轉頭啊！頭先嗰度落㗎啦。你而家呢度冇啦，不如有路咩？你行翻轉頭嗰度啦，叫咗你啊屌！哇你啊，真係好重啊你真係。咩啊？係啊，你而家梗係啦咁講，頭先都咩啦，頭先都咩啫嘛，而家梗係咁樣推啦。我知啊。
係有兩個位俾人出嘅咩？都有啊，咩位啊？即係唔係有兩條梗係冇啦，前前嗰度有，哇！呢度行好遠喎，有去到嗰個台嗰度先咯，高台嗰度啊，嗰個高台嗰度有個位俾你上落㗎嘛。呢個推得好遠嘅，其實應該踩過去。聽你講嘅時候，呢個咁多時間都過幾日有先。喂，得㗎，前後都冇喎。係啊。點咪有一個走咗？喂，唔好越推越埋啊！如命之一小伙子。就嚟啦！我個表現係㗎，跑得咁快，好足係啊！你老撚啊！老撚都要走啊你！正牌股份都要走啊你！下次咧，如果我哋入嚟咧，應該入呢條橋啊，唔係入嗰條橋啊。第二條橋呢度有一推翻上去嘅，有斜路可以上翻去嘅。係啊，呢條橋啊，呢條橋我哋嗰陣時成日草叢嗰度係前面嗰條橋啊。呢條橋有即係嗰個台啊，有個看望台嘅，有個斜路推上去可以。做咩啊？唔係呢度咩？你嗰度傻啊？咩啊？呢個大位嘅司機員，嗰 Lambo 嗰度，Lambo 影相啊！哦，女嚟嘅咩？ Lambo 嚟㗎，入邊有個 Lambo 坐瞓着紅色衫瞓咗喺度俾人影相啊！